係啦，咁啊成單儀式咧，其實就有啲原因啦，可能有啲朋友啱啱先入嚟睇啦，就唔知啊。佢就話：係咪發展商俾錢師傅做？嗱，其實你都可以咁講嘅，因為講緊係幾十年前嘅件事啦。咁就係事主個爸爸咁啊，就買咗個地，然後就係起屋啊、起樓咁樣啦。咁但係由於可能當時冇理到呢啲嘢啦，咁就好啦，就起啦。咁啊喐晒人哋啲份啦，咁樣啦。咁而家就發現啦，即係唔多對路喎。咁爸爸就買咗個地之後冇幾耐就走咗啦。係啦，咁咪好後生嘅啫，50幾歲嘅啫。佢講係啦，咁再加上咧，即係咁多年啦，屋企家運都唔好啦，所以最後就查出原來就係呢一壇嘢，令到兩條村係啦嘅人咧就唔 all right， 咁於是就搞你咯，係咪先？就係咁樣啦。所以而家最後咧就要擺平成單嘢，就要燒翻兩條村俾翻人，咁啊做足晒所有嘅功夫啦。好啦，即刻睇下起火點香作法嘅時候，大家睇唔睇到嘢啦？請降法吐法扶持弟子來學神功，十方遍滿乾坤日月，日吉時良天地開張，立案焚香，躬身拜請香煙沉沉，神必降臨。12街頭浪就過，這個人字人長身，這個鬼字鬼面龐，這個龍字龍下海，這個虎字上刀山。法螺熱響，陰兵地將來。法螺三響，叩請天界、地界、水界三界祖師來，降駕到座，再來拜請本界白宮土地神爺爺，24位陰司，陰兵地將。到雨啦，喂 Henry， 有冇 feel 啊？開始啊！都有㗎啦，頭先我準備緊啲祭品俾啲先人嘅時候咧，黐緊嗰啲封條嘅時候，都開始有啲15拜請，聲喺我耳仔度，即係喺度吟下吟下。不過嗰啲就應該係啲路過啊嗰啲諸事八卦。係咯，即係睇下你發生咩事，有搞咩啊？有冇我份啊？嗰啲咁樣嗰啲咯。即係喺後邊呢啲位置。係喺呢個位置，我頭先喺呢度燒緊嘢。再來拜請，下兒孫公婆老人到咗。哇！越嚟越大雨啦！落啦，而家快脆脆落嘢啦！哇！好快喎，燒得係嘛？啱感受到佢嚟，所以我嗌熄晒啲燈就咁。係咪啊？一熄燈，佢借浸雨就飆落嚟啦。收嘢啦，收嘢啦！我盡量喺個火堆入邊。點講咧？係啲好凄慘嘅，即係代表佢有啲哭訴咁嘅意思咯。係啊，不過佢都要睇嘅，嗰邊就唔係咁化得起，呢邊就即係化得。唔知係啲風向定咩啦嚇？呢個就啱呢個位置一奏完嘅時候就已經咁大雨啦，係嘛？往往都係好多時就係我哋一做完一啲請完神啦，一念完個咒表咒啦，佢就開始有啲即係有啲異樣啊，咁即係睇下個人嘅感覺啦，嗰啲時間通常都會俾人哋個感覺就係咦好似有啲嚟料咯喎咁樣嘅感覺。睇下啲高齡人士睇唔睇到而家真係好多村民嚟攞嘢啦，會唔會有啲周邊嘅都過咗嚟攞嘅咁樣？應該唔會喎，因為有晒地主頭先嚇。師傅，你真係經常做一啲咁大嘅法會啊？同一班徒弟咯，大家有心啊，好似咁大家又唔係話夾好多啊，咁我哋咪一齊做啲法會咯。咁嗰次做民村嗰次咧，就都有你哋啲同行嘅同事喺度㗎。咁咧佢係睇到㗎，我哋喺現場做，唔係我哋喺香港設壇大祭。咁啊燒咗一間叫做四川民村希望小學俾嗰啲小朋友過嚟讀書。咁啊燒啲樓啊呢啲咁嘅靈屋啊燒10間8間咁燒上去俾佢哋咯。咁咧嗰啲煙咧
唔係咁散㗎，係而家咁一嚿冤一條橫翻嚟，哦，企住向北上。真係好清楚成條咁樣嘅。嘅，同埋睇住有好多啲空間嘅朋友嚟收嘢。其實而家咧，而家係咪都收緊定係點樣？師傅你而家收緊啦，係嘛？頭先所以我嗌熄燈嗰一剎下，咪就嗰一下。哦，即係今次要燒一條村嚇，呢個法事係咪真係好罕有㗎？我係第一次嚇。係咯，就係咁你如果係第一次，但係嗰啲程序又點會識做咧？係點樣得嚟㗎啦嚇？如果我哋深信咪我哋祖師爺俾我哋一個程序次序俾我啊，咁我咪教啲徒弟頭先點樣去做啊。所以有時你哋細心見到我哋頭先都有少少混亂嘅，係有啲動作係點樣嘅。事關我哋做呢啲又冇得模擬嘅，我話自己就係模擬嘅，做個法事係點樣做。其實我哋做法事咧就好多都係不同嘅，咁所以我哋有時接到某單法事做，我哋唔係好熟習啊，咁有時我哋靜坐靜修咁啊，祖師爺會俾到個指引我哋咯，就咁樣。所以即係有時我聽到啲好大嘅發展商咧，佢哋要喺新界收地啦，佢哋都好信呢啲嘢嘅，佢哋要做咗等符嘅嘢啦，去超度。等符梗係啦，如果我哋嘅等飯符咧，就客家人比較緊張啲。我哋即係祖師公嗰一輩咧，咁喺舊陣時農村嗰啲幫人起屋起條等飯符咧，係講緊要去幾多擔珠，幾多擔珠嚟換一條等飯符。一唔做等符嗰啲就好煩啊，好麻煩嘅。係啦，可能上梁啊跌啦，成日有人受傷，各方面啊咁樣咯。所以希望佢哋啊，即係今次都收得好開心，安樂啦咁樣嚇。好，咁啊成件事而家就算係圓滿結束啦。感覺點啊？做咗應該做嘅嘢咯。係啊。咁啊，希望佢哋兩村嘅村民都安樂咯。係啊。有冇 feel 咧頭先？都有啲㗎。係嘛？係啊，你起碼一樣嘢，次次都係一做親咁樣就梗係落雨。係啊。係啊，好奇怪，好多次噶啦，真係可以講佢係真係十次都落雨。係啊，冇晒符，係啊。點樣咧？你覺得佢哋感動？唔知啊，我唔知點形容呢啲，我師傅先識講啊，我唔知啦。咁但係就真係咁多次都係落雨嘅。可以頭先好幾咁無端端落雨嘅，你都見噶啦。係啦，就咁啦。真係希望啊，解咗咁多年嘅係啦，咁啊有陣時又不知者不罪啦，咁解咗咁多年啦，係咯，人都過咗身咁多年啦，咁但係件事就好似咁，希望今日總算就話知告啦，做咗俾佢哋，咁希望佢安樂啦，係啦，咁係咁樣，希望順利啦。我哋都可以做嘅，做咗俾佢先啦，係咯，心安理得啦。咁啊都多謝師傅幫忙啦。好，唔該晒。所以即係都係嗰句啊，因為人哋屋企好緊要嘅，就千祈唔好搞人哋屋企，係啦，無論咩原因都好，人哋屋企喺度嘅就唔好去搞啦。如果唔係就真係要道歉啦，要致歉啦咁樣咯。好啦，希望都冇問題啦，就擺平咗成單嘢啦。其實我都幾多謝師傅帶咗我去呢個地方。呢度其實咧就係新娘潭嘅一個位置，咁但我就從來冇去過呢一個咁嘅停車場嘅空地。其實佢就未去到我哋平時會去做靈探啊，即係話嗰個燒烤場嘅地方未去到嘅，即係喺下邊少少，原來就屈咗落去條路啦，又搭咁樣嘅空地。原來嗰度就係可以即係做一啲咁大嘅法事啦，亦都唔會人理啦，咁幾好嘅一個位置啦，又夠陰啦咁樣啦。好啦，咁啊等大家睇咗呢一個成件事嘅過程啊，今晚真係當開咗眼界咁樣啦。喂，但係頭先剪片嘅時候咧，我因為就一路 send 翻嚟啦，就未詳細聽啦。咁啊剪片嘅子宇就話：咦，點解有啲怪聲嘅咁樣？不如我哋重聽一次。佢頭先寫咗啲嘢出嚟喎，怪聲係咩聲嚟嘅咧？咳咋嘛，大佬咩嚟噶？喂咩聲啊？俾人咳咯係嘛？係咯，俾人咳咯，做咩啊？咩啊喂？係咯，喂咳聲嚟啫喎，點啊？你而家搞咩啊？好明顯
頭先唔係咳聲嚟嘅咩？係咪啊？唔係，我有冇聽錯先？件事係嗱，我又唔覺得似咳聲，係咁樣嘅。其實咧我都唔懷疑，即係我都好咩噶嘛，我都好成日都否定啲嘢噶嘛都。但係咧，你見唔見你換咗支咪啊？係啊，呢支咪咯，其實好應聲嘅，即係你一定要前邊有人咳先會咁樣嘅。係喎。如果你後面咳或者你唔係你咳都已經係唔會收得咁應噶啦。其實係喎。係啊，你前面係冇人嘅。即前一個人，你而家係講得啱，咁即係話同我咳聲冇關係，只係話點解前邊收到一啲唔應該前邊有嘢嘅聲，啱嘛？哦，所以我先懷疑，哇！你支咪應該咁 sensitive 嘅，而家咁 sensitive 一定要對咁指向性嘅咪，突然間有咁入聲嘅，咁樣係啦。嗱，如果咁講，因為大家如果細心留意聽到頭先我嗱，因為我用嗰支咪咧，我係插落 iPhone 嘅。咁直插落去嘅啫，就冇任何嘢嘅，就唔係話攞嗰啲咩 wireless go 啊，就唔係嘅，就指向性指住阿師傅。你會聽到阿師傅好清晰，而我問佢嘢嘅時候咧，即係雖然我把聲都算叫做冇乜事㗎，但係你都會聽到一段距離嘅，係有啲唔同嘅。平時你揸住個電話咁樣錄咧，你把聲都收得好入噶嘛。但係今次都好唔同嘅。如果大家今次有留意嘅，你都會細聲咗嘅，因為太指向性啦。只要支咪向前，嗰個人講嘢先至收得好清楚嘅。咁但係啱啱呢個咳聲，你前面根本離好遠先有人，甚至乎個企起身係低 shot 嚟嘅。哦，所以唔關係咳聲事。我唔覺得係咳聲。我睇先，睇翻先。低 shot 嚟嘅。好。你披埋個畫面。即係係啊。我要埋個畫面先知。呢支咪係冇可能會咁樣收到。嗱，唔係住，因為我周邊咧 ，Gary 係咪喺我隔離㗎？你低 shot 嚟㗎，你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有一下咁低 shot 嘅？我覺得，你影得幾靚，今次好有美感。因為導演教我㗎，導演教我攞住部機 track 過去㗎。我以為你中意玩部 iPhone 10。係，都係 iPhone。係啦，啲慢鏡今次影得好靚，我覺得。又係喎 ，Gary 唔喺我，因為我咁樣 track 緊嘅喎。係啦，你係低 shot。佢唔喺我隔離嘅喎。我研究晒㗎啦，即係我嗰下唔似咳聲嘅。我唔係，我覺得係咳聲。係咩？我覺得係咳聲，但係唔應該有咳聲。咁啱之後Gary 啊，唔係有個師傅仔㗎嘛，就話啱啱都聽到怪聲，咁我就兩樣嘢聯想埋一齊，會唔會就係大家都聽到咧咁樣？咦？望多一次先，你俾我望多一次先。畫面啊，要埋畫面。係喎，因為咧，如果大家見到個畫面咧，我係攞住部，即係我有個嗰個叫咩啊？自拍棍。係，我見到。我用個自拍棍，我係咁倒住部機 track 嘅。嚇。咁你話狗叫我都信。係喎。但係我又唔覺得你有人帶狗去。冇。係啦，好似狗咁樣都可能係，但係我又唔覺得係。幾得意喎！呢件事又真係俾你睇到啊！呢一單嘢，我就覺得要咳聲咁嘅問題啫，啲人現場人咳啫咁樣。但係當時真係唔會有人喺前邊。OK， 好嗱，所以大家唔好覺得咳聲係怪事，冇問題，只不過唔應該有人咳啊！冇人喺前面咳，冇錯啦。喂，阿導演可唔可以解釋下阿 Gary？ 如果你而家諗翻轉頭，你喺現場噶嘛，係咪？梗唔係我咳啦。我冇咳，我完全冇咳。Gary 有冇咳？如果 Gary 咳，佢都唔應該喺後邊咳到出嚟嘅，因為個一路 track 緊過去噶啦，係喎。好啦，當係唔知咩事啦，呢單嘢咁樣啦。好，喂，頭先咪有故事嘅，我想聽翻嘅，我想聽翻就係話咧，喺西沙嗰度，我終於揾到啦，係咪？幾分鐘係咪？聽翻少少恐怖回憶。嗰度啊，去到烏溪沙嗰度啦，咁嗰度係一個海灘嚟嘅。咁嗰度啊，唔係，嗰度係屬於馬鞍山，即係烏溪沙同馬鞍山就嗰一帶㗎啦。即係因為海淀灣嗰邊咁樣。咁我爸爸咧就話嗰邊，即係佢話佢有一晚翻屋企就講話嗰度好邪咁樣。咁我哋就我媽咧就比較迷信嘅，咁啊就俾粒玉佢攬住啦咁樣。咁佢又肯攬咁樣。咁但係第二日咧，佢開工咧，佢話咧，我老豆就話好似俾鬼迷啊，就佢係去睇到自己係行緊條石路嘅，即係去緊工場，但係唔知佢係越行越出咧，咁跟住咧就聽到人叫佢啦，佢突然間醒一醒，但係佢醒一醒嘅時候咧，佢原來已經係行嗰度海啊，
啲水去到佢個下巴啦。Maggie 講呢個咧，其實有前科嘅喎。嗰度有個烏溪沙度假營，有冇聽？係啊，係就係嗰頭。係咪就係嗰度啊？咁可能係同一個 case 嚟嘅喎，係嘛？因為我哋細個咧會去宿營啊，都會去過嗰度㗎。係啊。咁嗰度咧就係嗰度嗰啲姐姐啊，都話嗱，你哋唔好咁夜去海邊啊。咁跟住再聽翻有啲人講嘅經歷咧，就係話咧5點零6點嗰度咧會有個女仔喺度嗌人嘅。跟住咧。就揾人咯，就帶你落去咯，即係 Maggie 個爸爸就行咗落海已經係咪話？係咯，就係嗰度，係嗰度咯。因為佢啲同事見到大聲叫佢叫佢做炮叔嘅，炮叔咁啊，好大聲喝佢，跟住佢一醒，佢就即刻咧行翻轉頭啦。咁見到哇，點解成身濕晒落咗海嗰度？咁跟住佢翻咗屋企咧，就病咗好耐，病到咧，我聽我媽講嗰次佢病到係差啲唔得嘅。咁跟住我，因為我媽又信有個女人係即係嗰啲即係上童嗰啲咧咁樣，咁就好似話做咗啲法事嗰啲嘢啦咁樣，咁我爸爸就慢慢好翻咁樣。咁自此之後佢都講，我爸爸都講過話咩嘅？佢話馬鞍山係馬鞍山而家咪有個叫海點灣同埋天宇海嘅，佢話天宇海打後嗰啲唔好意思啊，佢話其實佢話嗰度都唔好住得嘅。係啊，係啊，其實嗰度而家好多新嘅樓盤喎，鬼死咁貴嗰啲，梗係啦，海景嚟㗎，係啊，勁嘢嚟，嗰度都係全部都 OK， 勁喎 Maggie，喂，好正喎你，我呢個真係，係咯，仲要係真係爸爸嗰啲咁多事啦，係啦，嗱就係呢個 case 啊，更邪嘅地方就係我竟然撞衫啊，同自己幾百件衫㗎嘛，OK，點會撞衫攞翻嗰集出嚟，係同今日我着呢件衫撞衫嘅咧？呢個我覺得仲驚過頭先。有個咳聲，有人話喂，咳有乜唔出奇啫？現場人食煙係啊，冇問題，只不過就係話個角度上邊，因為弟子就所有弟子就已經喺我嘅左邊啦，咁我角度影埋係右邊噶嘛，咁右邊冇人嘅，同埋如果你話個咳聲咁近聽到，佢只係收得好前嘅聲音嘅，係啦，即係只要嘅懷疑。如果要聽到把咳聲，嗰個人一定會入到鏡，應該咁講啦。同埋我當時就唔係用緊 wide shot 嘅，係啦。如果你話 wide shot 咧，就見得晒啦。咁因為我唔係用緊 wide shot，我淨係 track 住嗰啲製品嘅，咁應該冇人喺前邊嘅，係啦咁樣咯。唔知點解啦，可能有人咳得好大聲，又真係收到，咁都唔出奇咯。只不過可以咁樣講啦嚇呢件事。好啦，咁就今晚帶俾大家就睇咗一啲幾特別嘅一個祭祀嘅儀式啦。咁都希望大家如果萬一嚇或者你屋企人啊或者其他人啊，我響你後面阿導演阿宇平就話係啦，佢喺我後邊嘅噃，咁即係冇人喎，唔知個咳聲喺邊度嚟啦。anyway， 睇下有冇人睇到嘢啦，話俾我哋知啦。原來係影到一個靈體喺度定點樣啦，好嘛？咁話咗俾我哋知，原來又唔係嘅，或者點樣咯？再講啦，好嘛？再回應啦。好啦，咁啊，今晚都係你收睇啦。OK，咁啊，聽晚同一時間亦都有另一啲嘅話題再分享啦，亦都有另一個我預告過嘅嘉賓嘅一啲內容啦。聽晚上嚟傾下，佢係一個攝影師嚟嘅。好，聽晚見，拜拜。不同嘅空間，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眾生在互望，但願不相干。